真係一啲都唔誇張啊！總價56萬，你就可以攞低呢個樓盤啊！真係狂風暴雨都同你影啊！難怪咁多香港、澳門人買呢個小區啦，呢個環境超級正。你過嚟退休養老生活咧，56萬買套三房，超級大玩啦！走睇房，就係呢套單位啦，一啲都唔誇張啊！56萬啊，total 56萬啊，你就可以拎包入住啊！感受下，真係超級靚仔噶。前面咧就係別墅景觀啊，湖景啊。睇出去咧真係一幅畫咁樣啊！華發觀山水呢個樓盤咧真係市正啊！而家所見之所得，仲係做到動靜分區嘅三房啊！廚房咧所見之所得都係有個曬陽台嘅，睇出去咧一樣有咁靚嘅湖景啊！佢係雙陽台嘅設計吓，呢個曬陽台咧你可以晾衫啦。咁我哋睇下房間嘅佈局先，正正規規嘅三房啊！啲房間嘅格局都超級大噶。哇塞！你睇呢啲房間正啦，睇下洗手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，連呢間最細嘅兒童房個空間都有咁大，一樣有咁靚嘅湖景啊！咁我哋再睇下主臥先，主臥咧帶一套洗手間嘅，咁大嘅三邊落床位，一樣有咁靚嘅景觀，就係咁樣一套三房啊，56萬啊，total 56萬，有興趣朋友咧評論3個6發資料俾你。